喂，Hello，大家好，係今日同大家打呢個暗鬥神啊，係啊，咁你見到條片點解去到皇冠先拍？就因為前邊斷咗兩次啊，拍嗰陣時冇辦法啦嚇，咁冇乜所謂啦，係啦，主要都係想試下呢個木鋼練個練火場打呢版嘅表現啫嚇。咁光頭佬就唔關事㗎啦，純粹帶佢入嚟攝下位嘅啫嚇。咁木鋼練打呢版用個感覺就都 OK 嘅嚇。佢因為有反雙反傳，加埋呢個友情輸出都唔錯嚇。最大賣點就梗係嗰個12回合練火場啦嚇。可以幫你補血啊。如果你冇拉丁香菜嗰啲都可以揾佢嚟頂一頂個位啦嚇，都係啦 OK 啦嚇。咁香菜呢度都唔使多講啦，香菜受神化咗之後更加 OP 啦嚇。8回合補血，打呢版最都係屈機㗎啦。但係而家帶咗入嚟，再加埋拉丁都非常穩嘅打呢版。好搞掂嚇。咁關卡嗰啲嘢就嚟緊，仲有一條片，到時先再講多少少啦嚇。跟住呢度點啊？哦，發動埋祈禱添，咁好彩嚇！呢度可以攝死兩隻牛先啦，睇得唔得？唔得，麻麻地啊！哦，仲要殺死埋兩隻大嚿衰，呢度完全失誤可以話嚇，不過冇所謂啦嚇。香菜我技一開咗佢可以補滿翻晒血㗎啦，係啊，冇乜大問題。純粹睇下係咯，希望試到開到木鋼練個技嚟係啦，試下啦。始終都係為咗都係咁樣啫。光頭佬呢度上去變翻人先啦嚇。咁呢度阿拉丁開唔開 SS？ 哦，唔開，選擇。上落去撞晒兩隻友情，一般啦，扣咗10幾萬，麻麻地嘅。好啦，呢度咁樣拉線都 OK 嚇，拉到上去。香菜呢度撞晒3隻友情啦，係希望可以。睇下得唔得啦？呢度夠唔夠力過去？好唔錯，呢度光頭佬係啦，開埋佢啦 SS， 睇下打唔打死啦。187萬爭少少，冇所謂啦。呢度阿拉丁可以搞掂啦，過版啦。睇下呢度，希望 hold 住做人啦。喺呢度咁彈就變雞咯會嚇，呢度彈錯咗啦嚇，失誤喺度嚇。木鋼練呢度攝死佢先啦嚇。好，攝死咗，跟住香菜又點啊？香菜睇下攝唔攝到中間啊？呢條罅爭少少，不過副碌攝咗下邊都係啊，都可以啊。跟住到光頭佬係啊，攝死埋一隻啦，係啊，都冇乜特別啦。跟住到拉丁呢度，主要都係 hold 住變翻人啊，要啊，睇下得唔得啦？可以到木鋼練呢度點啊？會唔會開 SS 練下火場？係啊，開 SS 練下火場啦。好主要係啦，都係希望佢過埋嗰邊，可以練埋嗰邊啦。好 OK， 唔錯呢度。香菜呢度係啦，踩兩塊板加速過去啦。好，搞掂埋，冇問題啦。美血
講頭腦呢度撞死隻牛先啦，係啊。係啊，暗鬥神主要都係咁樣撞死隻牛，跟住再減咗攻之後，再殺呢個大嚿衰啦，係啊，都唔使點多講啦，大家都好清楚啦。好，呢度開咗技打死咗多隻大嚿衰都可以，係啊，冇問題啊。香菜我技仲有2彎就係啦，二階呢度開埋隻法師啦，可以殺死埋。變咗雞都冇乜所謂啦，都應該係咯。佢個技咗8彎先儲得返，都開唔到噶啦。香菜呢度開埋佢啦，應該都開埋呢個技都差唔多搞掂啦，應該正常。主要都係清埋隻法，可以清埋隻大嚿衰啦，冇問題啦。呢度係啦，穩贏啦。好，搞掂啦，應該係啊。純粹都係主要試下木鋼鍊係啦，打呢板有咩表現啫。咁 OK 啦，係啦。如果俾我評佢應該都有 B 加嘅最少嚇，因為佢係咯個 SS 都幾好用啊，同埋整體嗰啲發揮都唔錯嚇。咁係啦，嚟緊仲有一條片係啦，大家有興趣可以睇埋佢再詳細解釋啦嚇。咁陣間見。係啊，咁翻到嚟係呢場係啊，就啱啱有隻貝德手槍係咪？唔記得咗係咪叫貝德手槍？應該都係啦，火屬性嗰隻嚇。咁可以試下玩埋佢啦，因為都拍片嗰度都未拍過去嚇。咁純粹試下玩啦嚇。咁同埋有隻蒙大拿上次抽咗翻嚟，都諗唔到佢有咩版可以俾佢玩下。咁啲版就順手出埋佢啦嚇，玩埋佢啦。咁帶隻蜘蛛俠其實都唔係咁想帶佢啦，因為貫通。不過貝德手槍係友情飛彈，就再係啦。咁純粹帶佢出嚟就一齊用下飛彈玩下啦嚇。咁拉丁就carry 啦當嚇。咁係啦，暗鬥神啲版都係啦，主要都係清咗啲牛，跟住再減咗攻之後先殺佢啲大嚿衰啦。係啊，如果唔係佢，你唔減攻佢又白爆扣幾萬都幾麻煩嚇。咁法師就係嗰隻法師就殺咗就開呢個回復地板啦嚇，都清楚咧應該嚇。咁係啦，主要都係咁啦，呢版冇乜特別啦嚇。鬥神之中佢都算唔係最難，但係又唔係最易嗰個啦嚇，中間啦可以排。蒙大拿係啦，純粹都唔真係諗咗好耐，都唔知有咩版啱去打係，抽咗翻嚟，但係冇理由唔出去玩下咁係啦。有機會啲版就可以帶入嚟我用啦嚇。好，第一版冇問題。入到Battle 2都係啦，左邊嗰3隻就打死佢又減防啦嚇，咪減攻啦嚇，係啦，你見到打死佢減攻係啦。減攻好似我記得係維持2個回合嘅嚇，咁係啦，減咗攻係啦，盡快殺啦。呢度都冇得選擇啦，都撞爆埋佢啦，係啊，應該出唔翻去嘅。咁貝德手槍就打呢版又肯定唔會係識正㗎啦嚇，又冇防黑洞，又冇防魔法陣。不過係啦，啱啱有朋友掛係啦，立到又揾佢入嚟試一試啦嚇，佢睇下佢個大號令同埋有個回復啊，睇下可唔可以有咩表現啊嚇。咁呢度蒙大拿攝死咗啊。拉丁呢度應該睇下
殺左邊定點啊？咁樣射落去殺晒應該可以兩隻飛彈係啦，加埋蜘蛛俠同埋貝德手槍飛彈，友情抽水亦都唔錯嘅蒙大拿都好似係飛彈不過佢個飛彈都係可以話冇乜用㗎啦。打呢版呢度點啊？咁樣呢度應該都係咯，應該攝好過啦咁樣上去變咗雞咁跟住到呢個蜘蛛俠貫通始終都係打呢版麻麻地啦好，蒙大拿呢度好難攝喎，應該睇下點啦呢度。係咯，都冇乜特別啦呢度。阿拉丁呢度可以攝啦，應該係冇問題。跟住嗰隻貝德手槍就攝翻嗰邊變翻人。好 OK， 跟住嗰隻下邊嗰隻大嚿衰就仲有2彎爆睇下點樣清啦。蜘蛛俠呢度點啊？呢度咁樣撞阿拉丁友情都可以嘅仲有一彎呢彎要搞掂佢啦，應該冇問題啦。蒙大拿個位上返去睇下點啦，都可以嘅啱啱符碌攝咗入去。哇！呢度好危險好在啱血量頂得住。拉丁呢度開唔開技？開技當回一回血啦血量因為血量都非常低呢度睇下回到幾多啦，盡量回啦回得幾多得幾多啦3萬幾都可以啦。跟住到呢個中波士未中波士呢度變咗唔係呢隻唔係變雞，係貝德手槍可以攝㗎呢度。蜘蛛俠呢度可以變翻人啦，跟住正常上下啦撞晒啲友情啦貫通又攝唔到怪咁樣，主要都係撞友情啦貫通呢版。蒙大拿呢度射落去睇下殺唔殺得死兩隻啦都 OK 變雞都冇所謂啦最主要都係個目的都係攝死嗰兩隻啫。阿拉丁呢度搞掂埋我攝死埋隻先都睇下點啦，殺埋可以都唔錯。呢度有黑洞點搞有黑洞咁樣睇下會唔會好彩唔變雞啦睇下彩數啦，應該唔得啦變咗雞都冇得講㗎啦黑洞胚你都唔知佢點出。呢度都係變雞喎咁樣彈3隻變咗雞變翻人先啦，呢度蒙大拿冇問題啦順便當回個血。阿拉丁個技又跳啦，呢度使唔使開照開埋佢都可以有需要就開啦當回血啦加速。主要睇下貝德手槍個大號令喺皇冠睇下咩發揮表現啦跟住到邊隻貝德手槍呢度冇辦法啦都喺雞情況下攝死咗一隻都收貨啦。
跟住到蜘蛛俠變翻人先啦，係咯，主要唔好搞咁多嘢啊，係。好，睇下得唔得啦？都 OK 嚇，變翻人。呢度要攝死一隻先喎嚇，減攻，睇下得唔得啦？好，都冇問題嚇。變咗雞都冇辦法啦嚇，都係咁攝噶啦。阿拉丁呢度打算攝底定點啊？哦，撞死隻先嚇，穩陣起見都可以嘅嚇。貝德手槍，跟住到呢度係啦，應該向上，應該都係向上噶啦，係主要都係變翻人先。佢黑洞披點樣玩都估唔到啦，係咯。蜘蛛俠嗰隻仲有兩彎，呢個點啊？殺咗呢隻先啦，係啦。減個攻先啦。好，冇問題。蒙大拿呢度應該得啦，係啦，變翻人咁樣撞死嗰隻。好，阿拉丁呢度睇下會唔會開技啦。仲有兩彎雙技。血量冇問題嘅，頂得住嘅。不過可以開啦，呢度係啦。呢度點啊？再上去平上去到上落點定點啊？呢度哦，咁樣嗰邊咁樣拉線都可以嘅嚇。雙技下彎，呢度係咯，打唔死㗎啦，係啊，主要變翻人先啦，盡量。哦，回血非常保守啊！四血，蜘蛛俠。呢度係咯，食劍變翻人，睇下解到幾，睇下點樣有啲輸出。變唔到人啊！蒙大拿呢度都係撞拉丁，係咯。咦，唔係喎，攝底喎噃，攝到係有啲運氣啊，攝到底。兩隻變咗雞啊嚇！都仲未開到技啊！睇下呢度點啦，盡快變翻人啦，希望可以。拉丁靚位啦，係啊，接死晒兩隻。貝德手槍呢度睇下點樣 hold 住自己變翻人啊！真係呢度。哦，咁樣攝到又得啦，係。好，都可以嚇，攝唔死都冇乜問題，係主要變翻人啫。蜘蛛俠咁樣食對鞋上去，爭少少，諗住撞三塊板變翻人，爭少少。呢度點啊？蒙大拿過去睇下撞唔撞到嗰邊啦，都可以唔錯啊！都呢度殺死埋嗰隻大嚿衰。不過啲血量有啲危險嚇，拉丁有技就 OK 啦，係當可以開技回血，啱啱攝到頂喺度，冇問題喺度，最緊要 hold 住自己做人啫。但係呢度打唔死佢有啲麻煩啊！佢下彎兩個技，睇下得唔得啦？打唔打得死啦？應該 OK 嘅，拉丁個反擊帶走啦，拉丁嗰度蜘蛛俠，跟住到呢度睇下點樣盡快變翻人啦。因為係咯，佢個停槍同埋貝德手槍個大號令應該都係尾嗰兩條血嘅。都係叫做主力用啦嚇，一條血用一個咁樣
靠佢哋兩個啦。蒙大拿呢度攝呢邊啊，睇下攝唔攝到啦。好，冇問題。不過殺咗一隻啱啱爆咗，得返28000血，睇下點啦。呢度血量都有啲危險啊！阿拉丁冇記開喎呢度，睇下回得幾多啦呢度，因為佢暗鬥下彎又打人，要回返少少啦呢度回2-3嘢睇下得唔得啦？唔得，麻煩啦，睇下頂得住喺度，好頂得住。呢度開號令啦，係啦，當回血啦，係啦，冇辦法啦，真係睇下順便可以有咩輸，睇下扣多幾多啦，順手係啦，主要都係回血用啦，都扣到幾多啊？290萬加回血都唔錯啦，達到預期效果咁蜘蛛俠呢度係啦，橫界啦，最緊要 hold 住個人，俾佢個 SS 開到下彎用啫，因為下彎靠佢停槍慢慢追嘅要。蒙大拿呢度點啊？呢度開技，睇下可唔可以殺得死佢啦？佢個大炮。好，哇！59萬真係多謝你啊！撞友情好過可以話，真係非常廢啊！不過佢唔係打呢版都唔可以要求咁高啦，佢唔係識正打呢版係啦，跟住到呢度背得手槍撞死隻牛先啦跟住到蜘蛛俠開技就停槍，應該可以慢慢追佢啦。睇下開成點喺度，開得靚嘅話應該冇問題㗎啦。停咗佢槍，可以慢慢追死佢。好，撞到5隻都合格㗎啦佢啱啱撞手晒5隻，呢度慢慢追死佢啦，可以變咗雞冇乜所謂啦。阿拉丁呢度開唔開埋佢啊？睇下開唔開埋，我開埋佢。主要殺咗啲牛先，咪殺咗啲大嚿衰先。好，啱啱有啲運氣攝埋落去。應該冇問題啦呢度。話呢度黑洞批㗎啦，睇佢點出啦，唔使諗啦。我清埋添，啲怪清晒，冇問題啦，贏啦。變唔變雞都已經冇乜所謂啊！呢度蜘蛛俠上落去應該搞唔掂，下灣蒙大拿都應該搞得掂㗎啦。蒙大拿呢度撞弱點搞掂埋啦，應該可以咁冇乜特別啦純粹都係啱啱有隻背得手槍揾咗入嚟玩下啦因為之前都未用過去玩過拍過片，純粹試下啦咁唔啱打㗎啦蒙大拿都係唔啱，都係唔識正㗎啦咁純粹蒙大拿就係抽咗佢返嚟，都諗唔到有咩版就捉佢入嚟玩啦咁影片嚟到先啦多謝大家收睇，下次見，拜拜。